家好，又到驚犬美食時間。今日同大家去到中環呢一家米芝蓮餐廳，佢有一個生蠔嘅自助餐，喺2個鐘頭之內生蠔任食。呢個餐除咗生蠔之外，佢仲有2杯餐酒、前菜、餐湯、意粉、主菜、甜品，價錢係898蚊。我哋喺 Klook 訂座，價錢再平少少。我哋一齊睇下有咩食。先嚟2杯酒，1杯白酒，1杯紅酒，2杯酒都好順口。跟住嚟咗一碟生蠔，佢嘅生蠔都幾大隻，好有肉地，亦都有海水味，又唔算好鹹，非常好味。跟住到餐湯，我哋叫咗唔使加錢嘅是日餐湯，佢係甘筍南瓜湯，都幾好味。佢仲有一塊煙肉多士同埋魚翅海膽餅乾，同個餐湯非常之夾。意粉方面，我哋叫咗一個廚師精選意粉，同埋虎蝦手公仔麵意粉，呢個係要加48元嘅。我哋先睇下蝦意粉先，佢個虎蝦都好大隻，啲意粉好得意，所以叫做手工公仔麵意粉。食咗個蝦之後，就係普通嘅番茄意粉味道。另一個係廚師精選意粉，佢係蟹肉意粉，佢嘅蟹肉味好濃，我哋覺得比加錢嘅虎蝦意粉出色。主菜方面，我哋叫咗2個唔使加錢嘅主菜，呢個係法式油封鴨髀配焦糖蘋果，佢嘅油封鴨髀好香口，但係好似比一般嘅油封鴨髀少咗啲油，有少少乾嘅感覺。另一個係黑啤極黑安格斯牛肋骨，佢好有黑啤嘅味道，安格斯牛肋骨好腍，佢仲配咗個藍色嘅蘿蔔，個感覺有啲似中式嘅蘿蔔炆牛腩，好好味。當中我哋仲叫咗幾次嘅生蠔，每一次嘅生蠔水準都好好。甜品部分，我哋叫咗呢個蘋果酥要加28元，佢有雪糕同埋蘋果酥，佢嘅蘋果酥好香脆，又唔係太甜。另外，仲有加埋68蚊，呢個海膽雪糕，佢就犀利啦，你見佢出晒煙咁，一睇就知好味啦。佢係豆腐雪糕上面加咗原隻海膽，感覺同一般嘅甜品好唔同，但同樣咁出色。最後我哋食得好飽，我哋加錢叫咗2杯咖啡，一邊嘆咖啡一邊欣賞呢個環境。呢度嘅環境非常優美，啲餐椅好似啤牌咁，兩側邊仲有大嘅紅玫瑰花做擺設，非常優雅。最後睇下價錢，除咗已經俾咗嘅800幾蚊，再加埋我哋有啲食物要加錢嘅，加多520元，2個人食平均700元左右。當然一啲都唔平，但係我哋食米芝蓮嘅質素。而且生蠔係任食嘅，如果大家都想同你嘅摯愛慶祝紀念日，就不妨嚟呢一間餐廳。驚犬誠意為大家介紹唔同地方嘅美食，希望大家支持，請大家訂閱、讚好同分享我哋嘅頻道，下次見。